呢個湖嘅水呢係漲咗少少上嚟嘅。呢度係白。對哪一個區域的哪一條街就損害比較大？Hello， 各位街坊，你哋好啊！歡迎收睇我哋熱來天日子頻道，我係 Cindy 咧。咁 Cindy 咧，今集咧就嚟到我哋歌新市區呢邊去睇翻我哋嘅一個別墅嘅一個情況。就呢個別墅咧就叫做碧海銀湖嘅。咁點解會嚟到呢度呢？因為我而家咧都係我哋嘅一個華加莎颱風吹過之後第二日嘅。咁就琴日都喺度吹緊呢個颱風啦，咁今日咧就嚟到現場呢邊同大家去拍攝一期呢個碧海銀湖呢一個別墅群體，因為咧我哋都有唔少嘅業主係買咗呢一邊嘅。咁因為碧海銀湖咧佢個位置咧係比較特殊啦，係靠近我哋一個黃茅海邊呢邊嘅，所以嘅話因為咧我哋就會有唔少嘅業主喺度問緊我，擔心咁問 Cindy 咁去我好想知道即係一個華加莎啦，對我而家買嘅呢個別墅啦，會唔會造成好大嘅一個損壞啦、破壞啦咁樣？因為咧佢係靠近海邊嘅，所以嘅話都比較擔心呢個情況。咁佢而家又唔能夠翻嚟，即係而家就未有時間可以翻嚟啦。咁又唔知道呢邊會點樣啦。咁樣好啦，咁我哋咧係非常之寵業主嘅，有求必應嘅。咁即時第二日咧就嚟到現場呢邊同大家去拍攝一期。咁我哋碧海銀湖呢邊嘅一個最新嘅一個狀況，咁可以睇到啦。而家呢個環境好靚咧嚇，咁相信好多業主都熟悉嘅，買咗呢邊或者睇過呢個邊嘅，咁呢個環境係非常之靚嘅。咁我而家咧就嚟到我哋一個鄰里中心呢邊噶啦，咁就一陣我會帶大家兜一兜一期啦、3期啦，咁呢啲咁樣嘅別墅出邊嘅周邊嘅一個情況咁就跟住我哋鏡頭睇睇，咁呢一個颱風啦，華加莎呢個颱風會唔會對我哋呢邊造成好大嘅影響呢？跟住鏡頭一齊睇。我而家呢就喺我哋嘅一個山崎養生島2街呢邊嘅一個別墅，咁你可以睇到啦，咁就對呢個華加莎呢場颱風呢，對我哋呢邊嘅話都影響唔細咯。咁就可以睇到我哋園林裏邊呢係好多呢啲咁樣嘅樹啦，係連根拔起嘅都倒咗啦。咁就一路帶大家睇一睇。而家呢一個山崎嘅呢一個別墅呢，而家都喺度賣緊嘅，仲有喺度賣緊嘅。咁就呢一山崎呢，呢一邊過去嘅話就 OK 嘅，即係個園林啲樹木整體嚟講都 OK 嘅，因為而家係颱風天過後第二日嘅，咁其實個風呢都仲幾大下嘅，咁佢係靠近海邊呢邊，咁就睇到個天都幾暗噶啦，都仲會有雨落嘅。咁就呢邊我睇過行咗一圈噶啦，整體嚟講仲 OK 嘅，咁就主要睇翻後方呢邊個情況就會比較慘烈啲啦，即係裏邊啲樹會倒得比較多咯，即係個園林對園林造成嘅一個影響都會稍微大咗啲呢邊，因為呢我整箱嘅一個高爾夫車呢都唔能夠載我哋入到嚟，因為係好多樹係倒咗嘅，佢都係入唔到嚟嘅。咁可以睇睇。咁可以睇到啦，咁就係一路沿住過嚟噶啦，即係有好多啲樹啦係倒咗喺路邊中間嘅。可能咧呢啲樹佢埋得唔夠深埋得比較淺，所以嘅話你睇到係都個情況都唔係好理想咯。呢排物業就呢下物業咧有排搞有排執啦。哇！咁點樣過去哎呦，咁就呢條都係主要係2街養生島2街呢邊山崎嘅，咁就一路過去。我睇下邊樣行先，行中間呢度。
咁就係中間呢一節個位置係好多樹係倒咗落嚟嘅，咁整體嚟講都影響唔大嘅，咁就唔行落去啦。咁整體嚟講呢，二街呢邊新奇二街呢邊嘅情況都就除咗幾棵大樹倒咗落嚟，跟住就對其他都唔係好大嘅影響。跟住就睇到而家呢一個示範單位呢度啦，都有啲清潔阿姨，而家喺度已經喺度咁快就搞緊清潔嘅，咁就啱啱一路行一路影啦，跟住就遇到呢一架發展商嘅一個高爾夫車啦，跟住就有幾位即係發展商嘅一個高層領導啦，喺度做緊視察個工作，咁就睇下邊啲地方啦損毀比較嚴重嘅，都及時去做處理，都幾榮幸嘅，搭到呢架車，唔使我行咁多路。依家環境靚好多。之前都未有咁多嘢起到，高富咗就係啦，靚好多呢度，度假係幾舒服嘅。呢邊係一期嘅舊區嚟嘅。呢度一期舊區都還可以啦，呢條路睇到都整個路都冇乜障礙。只有呢邊左邊呢度啲棚咧就跌咗落嚟咯。今天早上就開了專門的會議，這個災後的恢復。所以你們現在就專門過來巡查一下，是不是？對哪一個區的哪一條街就損害比較大？都差不多啊，因為剛剛現在看這372街這裡沒有太嚴重的影響，對，就幾棵樹倒了而已，沒有其他的。也不淹水。也沒有淹水。那我們走。係咯。有決心。西洞花園呢度，太繁茂，都睇到好多啲物業人員啦，喺度即係清緊啲垃圾啦，喺度做緊維護。下次看。排到年貨店那邊去。而家到一個鄰里中心呢度。而家就喺鄰里中心呢邊啦，咁目前呢邊嘅情況都好 OK 嘅，咁你睇到樹啦，都冇倒到幾棵，就呢一棵啫嘛，即係仲有一棵，咁就整體嚟講呢都唔錯，咁跟住呢幾個領導去做個視察，睇下周邊即係鄰里中心裏邊嘅一個情況嚇。咁而家呢，就嚟到呢個物業中心呢邊啦，咁就可以睇到呢邊嘅一個環境呢，就非常之靚嘅咁你可以睇到呢一邊個整體個情況啦，都雖然話撳住個湖啦，咁都唔會話有水倒灌上嚟嘅一個情況嚇，咁都好靚仔啦咁咧呢度有啲階梯咁行翻落去，咁咪睇睇個景嘅。咁整體嚟講係好舒服咯，所以話點解呢度個負離子會更高呢？咁佢個環境呢係非常之重要嘅。
有啲魚，哇！好細個嘅呢個魚咁衝咗上嚟，哇！非常之舒服。咁而家咧就嚟到呢一個鄰里中心呢邊嘅一個湖啦。環境咧冇得講，非常靚，非常之舒服。跟住就是就嗰個呢個湖嘅水咧係漲咗少少上嚟嘅，但係都唔使擔心，冇影響，因為咧佢係地勢高，咁就上面仲有咁多嘅階梯，咁就最多係到呢度漲咗少少，即係會漲潮，因為咧佢係連通海噶嘛，咁就整體嚟講都係 OK 嘅。咁就呢度係物業中心呢邊啦，呢邊個環境係哇超舒服啊！